signal scanner，但係擺之前咧，我要將呢一堆 return 出嚟嘅 variable 儲起佢。咁儲起佢就意味住我哋又要開多個 dictionary 去裝住佢啦。呢一啲嘅 signal name 去到 message 呢一堆嘅內容。咁我哋就喺個 signal scanner 剛剛開始個部分喺呢個位就開一個新嘅 dictionary 叫 return 的。咁佢就會裝住啱啱所 return 出嚟嘅所有嘢，每一個嘅 value 都係一個 list，咁即係話意味住到時候咧係用 append 嘅方式將佢擺入去嘅。咁我哋逐個逐個去寫啦 ，signal name、action、hook，呢一個嘅 now date message。好，咁然後咧喺剛才嗰堆嘅 bad test 嘅 return value 下低咧，我哋就用 return 的咧去接收呢一啲嘅 variable，用 append 嘅方式去接啦。好，咁就應該 print 到個 return 的出嚟啦。好 easy。咁就去到呢一個位咧，關於個 North Water Seekers 嘅內容咧，我哋就應該寫晒啦。咁我哋就試下寫埋下一個嘅內容啦。我哋交叉個 my North Water Seekers dot py 交叉佢。咁就開翻個 MyStrategies 啦。咁我哋就試下個簡單啲啦。我哋試下個 MACD 啦。試下 MACD.py。咁今次嗰個嘅內容咧，就會同之前差唔多。我哋都係會由頭喺一開頭呢一度咧，個 signal name 一路去到 code list，一路去到 signal parameter，一路去到下低呢一度個 return 的接晒所有嘅 return value 啦。咁就為之一個嘅 scanning， 一個嘅信號嘅 scanning。咁呢一個內容啊 ，North Water 嘅內容啊，我哋可以直接 duplicate 都仲得。咁啊睇住咯，我呢度試咧咗個範圍啦，再撳 Control D 啦 ，duplicate 咗佢。duplicate 咗之後咧，第一時間咧要將啱啱新增嘅內容咧改名做 MACD 啊，咁啊費事混淆啊，因為名呢啲嘢咧就要即刻改，因為我貪快就咁 duplicate 佢。Signal name 都係啦，改名做 MACD，咁就會係有個 MACD 嘅內容。咁我假設我呢一度我就淨係 test 呢一個嘅00388港交所。咁我就改咗個 code list 先。咁我假設呢一度淨係得一隻啦，費事試咁多隻啦。咁個 signal parameter 呢一度咧，我哋都可以刪減一個佢 delete 咗一個佢。同時間將個 code 改做00388。咁呢啲 frequency market、type 同埋 initial capital 嘅嘢，我哋就都唔需要改嘅。去到個 signal parameter 嗰度咧，就要改啦。我哋要揾翻 my MACD 所用嘅 parameter。咁主要唔同嘅地方就當然係呢一堆 strategy specific 嘅 parameter 啦。我哋將北水嗰啲咧就剷咗。